迅速旁門財演，輸錢兼冇仇報。翻本大師幫到你，講多超無謂，贏錢最實際。翻本大師百戶則道，梁永祥。好啊，嚟到今集嘅翻本大師，咁啊睇翻個大市咧，25,000咧，始終都係一個大位，咁個指數咧成日都係24,000同呢個25,000之間就徘徊啦。咁但係如果即係睇個別股份咧，始終係偏強嘅，原來都係嚟自941、中移動加埋嗰隻騰訊，咁啊仲有啲內險股咧破咗咧前期一啲即係比較嘅高位，就上至咗新高咧，之後就整固，咁其餘股份咧變咗就發洩捉塵，咁啊去到禮拜五咧就睇落去就好些少，因為咧大價股嚟講咧即係比較做得偏淡啲嘅，例如啲豪賭股咧都見到做到個雙底回升，咁甚至基本上嚴格嚟講都唔係雙底，係上升軌咧依然係保持，佢只不過咧之前咧做一個反彈，咁過高之後咧就回吐，就落翻去個上升軌嘅底部，咁啊呢個走勢都未被破壞嘅，咁啊所以咧簡單講咧，如果你話睇個氣氛咧，其實仲有第二方面可以捉路咧，就係內地咧繼續即係嚴打貪腐啦，就開始向嗰啲國有企業埋手嚟點名，講到中國聯通啊、762、神華就1088，咁仲有啲電力股咁啊，咁啊你會見到咧呢一紮股份咧，當然就即係錄得啲跌幅啦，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就望下隻聯通咧都挨近期高位，咁個華電國際啊嗰方面咧就會見到啊係即係單日嚟講嘅跌勢就好犀利，但係望翻轉頭亦都係講緊即係成個咧近期咧個上落市嘅格局咧都未被破壞嘅，比較肉酸些少，只不過去到神華因為回到近期低位，但係都未穿個底部，咁啊呢度咧變咗咧開始咧我都對翻個大市咧，我唔會話睇得即係會有個方向住啊呢啲咁蝦人做嘅。即係大把啲網友見到佢哋都係高手嚟啦，捕捉呢啲400-500點啊，過千點都好啦，即係最大嘅即係嗰個寬度啊個振幅。咁啊，但係如果講緊呢，即係炒個股呢，我覺得可以留意下本地嘅同埋豪賭業嘅嗰幾隻股份啊，包括咩啊銀娛27號啦咁啊見到佢同頭先所講嘅就係話其實。個底部咧就開始咧完成軌就唔明顯嘅，咁但係每咧彈得比較高咧就會回落，咁回落之後咧都係去翻上升軌之上，咁啊呢下咧就買落就安心啲。嚟早幾個禮拜買落咧都未知係咪跌夠，都唔敢同大家講定話呢隻可以留意住。咁啊今個禮拜睇個勢咧就覺得咧就開始可以望一望啦。咁當然啦，我都有參考其他啲豪賭股嘅。只不過咧就冇講出嚟，咁但係如果嚟啲朋友仔留意下呢啲1線、2線、3線啲豪賭股咧，都好似係個底部有個喘穩跡象。雖則咧即係暫時消息面唔多覺啊，即係例如話表面嚟講，因為內地嚴打貪腐咧，就對佢有一個中長線嘅影響啦，已經就以往即係風光嘅日子咧不可再咁但係近期股價即係落到個新低咁啊，所以咧。可以望一望呢隻27號銀娛，咁啊如果你話另外一隻即係本地股咧，我覺得嗰隻嘉華國際咧173咧，即係佢嘅母公司咧，都可以留意下。我覺得佢咧直頭係一來地產股就唔易炒啦，因為佢再控住隻27號銀娛咧，咁啊銀娛又表現麻麻，就連帶到佢本身股價咧係咁不斷試嗰個4個半至4蚊啲水平，近期落翻4蚊邊咧就已經係第3個底嚟嘅，咁啊呢個咧都幾考即係大家嗰個心理質素即係你問到我究竟話會唔會穿呢啲位，只不過唔可以100%肯定，但係就覺得咧4蚊好似往往係佢近期底部，就信佢，即係覺得咧呢個咧係已經係個低位，就喺個中線嚟睇咧都可以一搏。咁當然望翻個位就去到4個半啦。如果佢有力想咧衝破呢位，其實咧前期做咗個三底喺4蚊啊、4個半呢啲，我啊覺得佢係一個收集形態嚟嘅咁因為即係諗翻轉頭，係地產股啲壞消息咧，就上年年尾
11月啦，即係對上嗰第四季呢，2014年第四季就湧現嘅。咁啊，到呢一刻呢，壞消息有乜都講晒出嚟，甚至近期嘅新聞焦點呢，就唔多覺再講，即係就算有啲太壞嘅消息啦，都發覺呢，都已經大家都唔係太過關注嘅一項事項嚟嘅。例如話上年年尾呢，講地產呢，即係講到呢興高采烈嘅，甚至呢連公屋突然之間啲居屋再推啊，咁啊究竟啲公屋嗰啲綠表啊同白表啊嗰啲都拗餐懵噶嘛，係嘛？咁我覺得呢一期係有些少呢，大家都會即係擔心呢，政府究竟會唔會再出啲辣椒啊重招落個地產市場，咁啊平息啲民怨。咁但係近期已經唔見啦，係嘛？咁啊有樣嘢又即係唔係太好嘅，就係話睇新聞啊，發覺多咗啲國際新聞做頭條啦，即係多災多難啊嘛。嚟到呢一年2015都多事之秋嘅，咁啊我就呢度就即係就直覺覺得啦，就嗰啲地產股呢，如果搏反彈係此時候噶啦。咁啊如果4蚊上到4個半啊，呢啲其實我覺得有1成嘅都可以留意下啦，即係嗰個升幅就咁。所以呢，今個禮拜建議大家留意下隻銀娛27嘉華國際173。如果講電影呢，今集呢就破天荒講3套片，咁但係3套片之餘呢，不如提一提就記唔記得有一集呢，阿白狐特登提一提阿張榮吉，即係拍過《逆光飛翔》嗰個導演呢，佢嘅新作《共犯》呢就已經上映。咁但係呢，睇嚟呢，即係呢套戲就幾蝦人，即係了解嘅，因為喺我嘅角度呢，始終呢，我睇到。即係公關大員又好，或者導演都唔肯講個事實，就係呢套片呢，其實呢就係即係以個青春犯罪片呢就做包裝，實質係即係都想滲透翻啲哲學嘅嘢嚟嘅。咁尤其是講緊法國哲學家卡繆嗰套《異鄉人》呢，我覺得呢套共犯係攞呢一個小説作品呢做一個藍本呢去創造出嚟嘅。咁但係呢，即係我會覺得呢，香港即係對於一啲華語片啊，甚至係廣東話片啊，咁而家呢套就台灣片啊，永遠個定性呢都係個故事唔好太複雜嘅，即係你係笑片、係動作恐怖片就要好清晰。即係如果玩啲題材另類呢，暫時好似孕育唔到一批觀眾出嚟，就或者係嗰個人數呢唔及得嚟話睇啲歐美片睇開嘅朋友呢，佢哋會好接受一啲即係比較另類嘅題材。例如話啱啱過去個禮拜呢，我發覺呢，本來心水推介係個超級無敵羊咩咩嗰套嘅嚇。咁因為即係做一個好似黏土動畫咁嘅形式呢，做一套笑片，我覺得呢已經好乞人拍嘅。咁啊，但係出嚟效果又好笑。咁呢個我留翻真正應該就下個禮拜先講啦，臨賀歲嗰陣時先講。咁但係呢，去到禮拜4睇一套呢，就泛亞發行，就好似套片係雷射買入嚟嘅，就逆時空追擊。哇！我覺得突然之間呢套溝片呢係正到無倫。咁啊睇完之後呢，其實在場我覺得街外嘅觀眾或者我哋睇開戲嘅朋友呢，都個表現都幾雀躍，一致讚好，因為係好耐甚至即係未睇過有創作意念嘅戲。咁你呢套片呢，又係表面呢就玩超越時空嘅感覺，好似呢有人呢會透過嗰啲嗰個時光倒流嘅機啦 time machine 呢，就不斷喺度追擊呢一啲咁嘅即係通緝犯。咁啊諗住個古仔係即係循呢個咁嘅邏輯思考去發展啦。咁點知原來完全唔係呢回事嚟嘅，即係去到個結尾嗰下呢。咁啊，好突然，但係唔係佢結得差，而係話，因為套片呢，我唔知原來得個半鐘，我以為有2個幾鐘呢，佢做到咁樣個半鐘呢，個謎團慢慢解開呢，應該哇戲喐嚟。佢喺嗰一刻呢，其實個人個心情都好興奮啊！點知佢完咗喎，咁啊跟住呢，發覺呢，有啲即係依依不捨可以叫做，因為套片係完美，但係呢，明明可以再拍埋後半粒鐘，我覺得已經係budget問題。即係套片應該係 B 級尾 C 級頭嚟嘅，但係佢可以
拍到咁正即係我覺得咧全部嘅建基於佢個古仔，同埋戲裏面咧好賣力嘅，即係演員嚟講就唔多嘅人數，咁但係咧位咧真係入晒戲，咁令到大家睇得咧即係好投入嘅。呢套片叫逆時空追擊，英文就Predestination， 咁可以留意下。咁因為呢套片咧3月先至上又唔需要咁快開估住，即係同大家分享嗰個觀後感。咁我例牌都係如果睇嗰啲戲咧，盡可能如果可以咧，都寫埋影評就放上去全民媒體我嘅專欄啦，即係百家樂嗰度咧，同大家分享啊。但係頭先嗰幾度就睇完都忍唔住講咗兩句先。咁同埋咧時機未到，咁值得下幾個禮拜咧先逐一同大家介紹下。咁都係一提啦，一開頭講嗰套共犯咧就已經上咗添啦。咁我覺得咧變咗我又唔需要話刻意去 sell 呢套片，因為呢啲片咧係有咁嘅際遇嘅。咁但係如果大家走去睇完之後都可以對比下，因為有陣時台灣片都有好有唔好，甚至港產片有啲有誠意嘅，有啲咧擺明係斂財嘅，係嘛？咁大家最主要都係憑個人喜好嘅啫。咁有時大家話諗住睇戲唔好煩啊，即係佢氹我開心，或者我要睇啲大牌明星嘅。咁頭先甚至斂財嗰啲戲根本咧大卡士冇內容嘅，其實都唔係即係不失為一個選擇嚟噶嘛。呢啲根本都冇對錯，係嘛？但係若然想認識下，哇！台灣片原來係都好有深度喎，唔係成日拍埋啲婆婆媽媽戲。咁你會留意到即係喺安樂而家做緊嗰套《回光奏鳴曲》咁啱啱金馬獎就係陳湘琪就憑呢套戲攞最佳女主角嘅，即係冚贏咗鞏俐。咁亦都有呢一套咁嘅共犯，可以即係表面就好似拍套咧，好似中島哲也嗰類啲戲咧，係告白贖罪嗰啲咧。咁跟住原來台灣人張明吉明明拍一套逆光飛翔嘅片，可以走去拍呢啲片咧，都拍得咁有聲有色嘅咁睇一睇啦，唔一定話睇台灣片一定要睇到係九把刀先衝入場咁原來仲有好多導演即係都有不同嘅電影題材可以等大家去擴闊自己個視野同埋嗰個興趣。因為我諗翻我自己好簡單，有時以前睇戲都係睇卡士嘅，因為無可厚非入場睇戲都諗下，哇，一個價值咩價呢？有個演員喺度就冇蝕底啦。咁但係有陣時就發覺呢，一來就可能你想睇嗰個人就影2個 shot 咧，跟住唔見咗人啦，咁亦都得嘅，係嘛？即係呢啲係擺明呃錢啦。又或者佢做足全場都係嗰句，佢冇心演，或者個古仔太難，你都影響咗睇完出嚟個觀後感。即係你都發覺都係要搣飛或者戒凳去到。所以咧，不妨即係留意下，有時有啲戲咧冇卡士，點解發行商都願意入呢啲片咧？有陣時佢都要冒一冒險嘅，但係佢係都睇到當中咧，即係嗰套片咧個賣點，或者係即係有啲值得令大家咧入場嘅意欲嘅。咁呢套共犯咧，我覺得就開個頭麻麻地啦，但係希望佢有啲口碑慢慢滲出嚟啦。但係始終我見佢，如果佢係同大家講嚟話呢套片係一套即係青春犯罪片咧，就真係我諗驚睇完之後咧，大家咧會覺得純粹會將佢哋同神探伽利略嗰類去比，咁比完之後咧就會變咗有高低之分。咁其實根本套片連個古仔都係有一個更深層次嘅意義喺處嚇。好啦，咁好啦，講下今集想講邊3套片咧。咁3套片都上咗畫，所以大家咧亦都可以留意下嘅。咁我覺得咧萬眾矚目就係嗰個木星戰紀啦。咁點解會留意呢套片咧？咁佢個賣點都係講話本身咧係奇洛里維斯成名作嗰個 Matrix 即係嗰個網絡殺人事件嗰個系列咧個班底拍呢套片嘅。咁但係咧我開頭都對呢套片嗰個認知唔係好深。咁但係睇完之後咧，知道原來呢個古仔咧係即係雖然咧就發生喺
將來係科幻片啦。咁但係原來嗰個故事內容係講即係幾個家族爭產嘅故事，即係嚟地球只不過係佢嘅資產其中一部分，然後呢，幾兄弟姊妹喺度爭產，咁啊女主角成咗禍心，而佢呢本身呢就係佢哋嗰幾個兄弟姊妹個媽，即係轉世落咗嚟地球，即係佢係咁樣嘅誕生嘅。咁我覺得睇呢套片呢，就變咗呢，我覺得如果嚟話喺科幻嘅層面呢，我又睇唔翻好似有 Matrix 嗰種風格，因為 Matrix 做到啲乜就係、即係喺當時當係80-90年代根本係冇人可以諗到，哇！原來玩科幻可以玩到即係俾大家一個新鮮嘅感覺嚇。咁啊可能大家個感覺就停留喺 Terminator 2啊、One 啊，即係嗰啲咩Robocop 嗰類。咁但係你睇完 Matrix 咧，發覺哇可以玩定嘅打下交咧，突然間時空咧就停滯咗啊！咁有個人可以遊走去第二度咁啊！咁呢度都影響好深遠啦，甚至有啲日本動畫你會發覺往後一啲新作咧，其實有些少應該俾 Matrix 呢個 idea 影響。咁講翻呢套《木星戰記》咧，即係老實講咧，就睇唔到裡面任何即係某一個場景啊、情節啊嗰啲咧，可以帶到一個新鮮感俾大家。呢個應該係令到啲一心知道係 Matrix 班底拍呢套片嘅人入場之後好失望嘅地方嚟。第二咧就其實最大件事咧，可能係個古仔咁啊，因為冇預計到科幻電影咧，竟然係有啲類似《溏心風暴》咁嘅故事內容喺樹，咁啊真係幾嚇人嘅。咁但係咧好老實講，即係啱啱開畫咧，佢嘅票房 No.1。咁啊，你話事前都會唔會話跌眼鏡咧？即係跌咗我哋嗰啲睇完戲，可能咧覺得有啲批評咁，但係喂人哋套戲收得喎。咁我咧即係平心而論睇咧，就最主要就係因為近期咧係冇乜 IMAX 或者 3D 電影上啊。咁啱啱對上嗰次就係方谷魔龍蝦俾人啦，食到應一應嚇。咁到咧差唔多係到呢一套戲咧 IMAX 加 3D， 咁啊睇啲華麗嘅畫面咧，咁啊只有呢一套戲可以俾大家選擇。咁啊所以佢收得咧就係我覺得嗰班 fans 唔係木星 fans 捧場，而係專攻 IMAX 啲友捧場。甚至你睇下有啲戲院咧提供一啲即係比較舒適寬敞，即係明係細戲院，但係咧梳化特別舒服嗰啲咧豪華式嘅迷你戲院咧，嗰啲啊成日都 full house 啊！呢套片係啊，咁啊呢套片所以咧就大家留意下啦，即係開迷啦，即係等大家了解下原來木星戰記係咁嘅一回事嚇。咁啊之後想講咧，有兩套片嘅，一套咧就係狂野行，另外一套就永遠的愛麗絲。咁兩套片都係即係角逐咧奧斯卡最佳女主角。咁但係咧呢兩套片咧未睇之前咧都俾即係傳媒講到咧，好似叮當碼頭啊，即係好難即係分出勝負。但係好老實講，睇完之後咧就肯定咧，我覺得朱利安摩啊，即係 Julianne Moore 啊，佢拍嗰套《永遠的愛麗絲》咧嚟緊奧斯卡金像獎咧應該攞硬獎嘅。如果佢攞唔到咧，我又唔係話有啲咩同大家要對賭啊，即係冇咁難賭咁，但係只不過話我會比較好失望啊嚇，因為其實而家我爭緊一個叫公投飯票未睇，咁但係都未必抽到時間睇。另外嗰4套入圍即係有霍金嘅愛的方程式，頭先講嘅狂野行啦，咁啊跟住仲有套可以解碼遊戲啊，嗰個女主角都好似競逐嗰個奧斯卡最佳女主角呢個獎，咁但係我覺得係永遠的愛麗絲咧就零零舍舍即係帶出成幾條街咁，我覺得呢套片咧應該咧即係可以憑朱利安摩啊，可以憑呢套片咧可以攞獎。咁啊，但係先講咗狂野行先啦。咁啊，狂野行未睇之前咧，咁同啲老友記研究咧都覺得啊呢套片即係改個名就幾好聽，好吸引人。咁應該套戲都會講多些少咧女主角除咗佢自己嘅心路歷程啦，或者都可以有些少劇透，就係因為嗰個女主角咧就係覺得
以前過去嘅生活咧就太慌亂啦，即係好犯咗好多嘅錯。咁之後咧，佢就借呢個野行嘅形式，即係由一個山脈去到另外一個山脈啊，一個好長途嘅旅程咧，就令自己咧有啲覺醒有啲反省嘅做法。咁呢個都係改編真人真事嘅，好似係咁。但係套戲拍出嚟咧，就因為我覺得既然同一類型嘅題材咧就好多啊，只不過揀佢出嚟就因為佢要借助佢本身冇玩開野外運動嘅人，竟然咧去冒呢個險嚇，因為喺外國玩呢一啲咧，真係隨時命都冇啊，因為冇乜支援啊，冇乜通訊器材，去到野外隨時真係好多時要靠自己一個人去求存啊。如果遇到意外的話，咁但係呢套戲就唔多呢一啲咁嘅劇情出現，有呢，我覺得就有些少係輕輕大個講咗算，唔夠深入嚇。咁其實要拍到呢，即係幾樣嘢都平衡，我反而呢講你都唔信，我幾欣賞 J2 裏面嗰套《叢林的法則》，雖則呢佢嘅拍法會比較正面，有陣時就要搞下笑。咁但係佢又真係做到呢，喺野外生存嘅時候，一啲點滴呢就同大家拍出嚟。咁之後有陣時當然呢，逐個主持呢就逐個講下自己感受，我覺得嗰個份量呢個比重就適合啲。呢套片呢就玩都幾多 flashback 呢，有陣時就係行下山啊，去到沙漠嘅時候就回憶翻自己以前做過嘅錯事啊，各方面咁變咗即係鏡頭再 pan 翻轉頭呢，睇住佢好似喺個心路歷程嘅掙扎呢，即係流於喺個表面。例如有陣時睇 trailer 都會見到佢有些少即係歇斯底里，即係大叫啊，或者呢好似因為有啲事好唔如意咁，所以成日爆粗咯，講粗口咁。但係如果有啲挖苦啲講就係去到呢刻，其實觀眾感覺唔係同情佢，有啲係直頭覺得自己攞苦嚟辛啫嘛，你又唔係唔知玩野外嘅梗係辛苦噶嘛，係咪先啊？有冇啲咁嘅必要呢？去折磨自己呢？咁出嚟個效果爭咗少少，咁我覺得都係話，如果有得重拍呢，其實係有需要花多些少功夫喺嗰個野外行中間一啲，可能要加翻些少啲趣味啊，或者即係遇到真正嘅困難，究竟點樣脫險呢？要做翻多些少呢一個份量呢，套戲就其實係幾吸引嘅。咁但係呢，綜觀而家呢套戲，我相信因為佢就係女主角擔正啦，咁我覺得女性觀眾呢會比較中意啲。咁好啦，最後就梗係講下嗰個永遠的愛麗絲啊。咁我覺得呢套片本身係想拍俾女性觀眾睇，但係男女觀眾睇完都俾Julianne Moore 呢個演技呢，即係動容啊！有啲呢甚至真係眼濕濕啊，忍唔住。因為其實佢講啲嘢呢，雖然就講緊即係嗰啲咩啊，話而家我自己都好似患咗呢啲嘢，即係嗰啲老人痴呆症咁樣，即係突然之間會記唔起啲嘢，想講啲乜嗰類病症嘅人啦。咁如果好聽啲啊，即係呢種病叫腦退化症，係咪？咁佢講緊佢本身呢係一個即係高收入嘅中產人士，因為佢係呢喺一個大學呢任教授，佢本身呢係一個語言學嘅權威嘅，即係好有影響力、好有社會地位嘅人。佢老公呢亦都係喺即係研究室呢去做科研啊嗰方面嘅研究人員啊。咁兩口子呢就即係不嬲好恩愛，仲生咗3個細蚊仔。咁但係其實呢3個細蚊仔已經長大成人㗎，已經出即係呢個社會謀生。咁你聽完之後，好似成個佢嘅人生都好美滿，但係唯獨是突然之間，竟然呢就係佢發現有一次喺演說嗰陣時，突然間講下，好似頭先白狐突然間停諗空白咗，驚我咁之後就走去驗一驗啦，就證實咗原來佢呢患上咗嗰個即係記憶力退化症。咁通常記憶力退化症呢就唔會發生喺咁後生，咁以佢喺套戲裏面講緊係40-50歲，即係都叫正值壯年嘅人呢，咁比較罕見。咁所以套戲之後嘅發展呢，佢會講多些少佢患病之後中前段，即係佢要面對嘅種種嘅事情。咁包括即係要將件事同家人要講啦，咁然後病徵開始發生嘅時候，佢都力圖即係維持翻佢原有嘅生活，
但係已經咧有些少唔係好中意再social 啦，同啲朋友去聯絡，咁因為驚咧會出洋相。但係到後期咧就唔係咁簡單，因為嚟佢好喜愛跑步，一來咧患咗呢啲症嘅人跑步，突然之間都發覺點樣翻屋企咧都會成為一個問題。咁第二咧就係到後期咧好多樣嘢都退化咗，咁連照顧自己起居飲食啊，食飯都好似即係迷惘惘咁樣，咁啊要人照顧。咁但係可以一提咧，就係呢套片咧喺佢最後嘅階段，即係頭先所講係需要有人無時無刻咧伴咗喺身邊嗰個階段咧，就唔係講得太多嘅，反而係前期就講多啲。咁而中前期即係嗰個病徵去到初期同埋中期都會講多啲，而從中咧亦都講緊愛麗絲點樣同佢家人個關係有啲咩變化。我覺得咧其實最感動嗰下咧，反而係佢同佢家人嘅變化啊。咁啊呢度可以劇透少少啊，咁但係無傷大雅，我相信嘅。最主要就係咩咧？嚟佢講緊咧，成家人就好表面融洽，但係愛麗絲對住嗰幾個兄弟姊妹咧，就對大家姐同埋大阿哥咧就比較痛錫啲嘅，因為佢兩個咧如佢所願咧，真係讀完大學就係又係投考翻做一個專業人士，好似一個係律師，一個做醫生嘅，如果冇記錯。但係細女咧就終於只係自己興趣咧就出咗去做演員，咁所以成日見面面咧，阿愛麗絲都有些少挑剔，就係間唔中都同個細女講：唉，你不如學下你阿哥阿姐咁啦，讀書啦咁樣啊，讀翻個專業，做翻個專業人士，有個穩定收入係嘛？咁但係似乎個細女唔係好中意呢樣嘢，就成日同佢頂嘴。咁之後仲穿咗泵咧，原來咧其實佢嘅收入咧係出現咗問題，即係講緊細女啊，係佢爸爸咧間唔中咧就攞錢咧入戲院撐場，即係睇佢表演啊，咁啊間接咧就支付生活費俾佢。咁呢方面咧，愛麗絲係好反對嘅。咁啊後期佢個女都忍唔住，即係羅盤托出就講呢一樣嘢啦，就話其實佢覺得咧愛麗絲係對佢咧有啲偏心啊，比較咧應該話係對佢大哥同家姐又有啲偏愛同偏心，就對佢咧就零舍舍咧就冷對待。咁對比爸爸咧都即係知道佢經濟有困難，都出手幫助，但係咧佢咧真係一個仙都唔俾。咁當然佢唔係貪錢嘅人啦，但係即係話佢有困難，你都唔肯伸手幫助佢。咁啊呢度會有啲爭拗。咁好快就發覺咧，其實成套戲咧個發展，我覺得有啲似《東京家族》啊，即係日本嗰套片啊。咁所以講嗰個關係就係去到最後人病咗，咁病咗當然要使好多錢啦。咁啊，但係錢都係一個其次，呢個亦都帶嚟個家庭有些少壓力。咁但係到最後咧就發覺嗰個如果個人即係出現咗喺健康出現問題，需要長期嘅照顧咧，家人朋友尤其是家人咧，其實喺現實生活係唔會真係會肯一個半個肯願意即係抽時間啊，放晒心機去照料你嘅。即係以前可能比較傳統嘅家庭思想都還可以，而家今時今日真係少之又少呢方面嚇。咁所以咧，即係去到故事最後咧，你會發覺咧，即係愛麗絲面對咧，甚至唔係自己嘅病情，因為一路惡化，其實佢都努力去克服，但係咧就只可以無奈去接受，因為咧根本係冇得醫嚇。但係最慘咧就係對佢啲家人嗰啲關係有些少微妙嘅變化嚇。咁有啲咧想見又未必即係難見到啦。咁有啲咧留下來陪佢，但係剩翻嘅光陰亦都唔係好多。咁我覺得呢度就係觀眾睇呢套戲之後會延伸去諗呢幾件咁嘅事物。咁我相信有啲觀眾根本即係好不幸咧，家人啊，甚至即係好 touch 講，只遇到有愛麗絲啲咁嘅經歷咧，你真係唔想唔傷心都幾難。咁呢度有樣嘢就奠定到，我覺得 Julianne Moore 可能攞獎嘅原因就係第一故事係好出色嘅，第二嗰個佢自己做出嚟咧係好真情流露，即係佢真係好演技一流，係真係投入到個角色，帶到出嚟。有個 term 即係唔會過咗火位，唔會 overhead。
咁呢個就真正咧同嗰個狂野行嘅女主角咧有個太大對比。狂野行嘅女主角咧變咗咧有啲地方咧佢冇一即係唔好唔係太收，去得盡個頭。即係例如話突然之間諗唔通啲嘢就會嗌出嚟啊！嗰啲咁嘅嘢咧，即係一次半次還可以，太多真係咧就浮誇，呢啲叫演技嘅浮誇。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套片咧就值得去睇。咁但係睇票房亦都咧好似好慢熱格喎。咁點解咧？我覺得呢鋪大件事就應該係個海報問題。咁但係呢啲就冇辦法嘅，大家估唔到，因為諗住係film 啲咧，海報自然會film 些少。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套片都幾大眾化，即係幾多人可以接受到嘅戲。若然有觀眾係中意睇《東京家族》啊，又或者即係《患難家族》呢幾套戲啦，我覺得呢套戲你都唔會走雞嚇。咁但係海報可能即係有啲掣肘啊，人哋對方即係講緊外國本身嗰個片主咧，咁啊都有啲一定要求啊。咁啊若然唔好太過film咧，其實我諗咧會即係多啲人會注意呢套片。咁但係都有一句啦，例如話木星戰記啊呢啲都哇今個2月5號太多片上啦，咁啊總係有啲片咧就俾人冷落嘅。咁希望咧最後只不過想講就係好片有好報啦嚇。呢啲其實我哋睇電影嘅人咧成日都有呢種睇法。咁啊好啦，咁啊今集嘅翻本大師時間係咁多，下個禮拜咧就農曆年，咁啊睇下有冇時間抽早些少咧就做多集俾大家啦。咁因為咧最後要補充啊，咁啊炮製呢個節目啊唔淨止我一個，仲有一個幕後功臣啊。咁但係我都要睇住佢個工作量啊嘛，係咪？唔係話想做就做嘅，冇辦法。咁啊就算冇的話，頭先我介紹嗰幾套都好值得推介嘅。好啦，咁啊今集係咁多啦，咁下個禮拜呢，或者放完假翻嚟呢，再同大家見面。好，拜拜。